Hello， 大家好。嗱，細嗰陣時咧，我就好中意食呢個洋葱豬扒嘅，唔知你哋中唔中意咧？嗱，今日呢個豬扒咧，我係買急凍豬扒嘅。嗱，當然啦，大家可以買新鮮嘅，但係買翻嚟咧，都係要擺喺菜嗰度浸佢個零兩鐘頭水度啦，係等啲血水咧滲透咗出嚟，咁食起嚟咧就會相對上冇咁實嘅。另外啲醃嘅配料咧，西芹啦、青葱、薑、蒜頭、乾葱，少少洋葱。咁啊，剩低嘅8%嘅洋葱咧，我哋就切絲攞嚟整個汁。咁啊，轉頭醃嘅時候咧，切少少出嚟攞嚟醃豬扒就 OK 噶啦。醃嘅調味料方面咧，我哋有呢個沙爹醬啦、黑椒碎、雞粉、鹽、糖、生粉，最重要少少梳打粉。因為你話幾靚嘅黑毛豬都好啊，我哋撒喺鑊度稍為一煮過籠咧，佢就好韌噶啦。咁我哋落少少梳打粉，1斤肉咧就係落4克，係啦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，事不宜遲，我哋將個豬扒咧索乾水分先。嗱，呢個吸乾呢個水分咧，千祈唔好懶喎。如果譬如話我哋浸完水個豬扒太多水分咧，我哋轉頭加埋啲配料落去咧，調味料，咁佢會沖淡咗啦，同埋會將啲調味料會褪翻出嚟嘅。咁啊，所以我哋就唔好懶啦。咁啊，用幾張廚房紙，咁啊輕輕撳一撳佢。嗱，今日我用呢個部位咧就梅頭啦。咁當然大家可以用豬柳，即係豬扒。平時我哋話出街食豬扒嗰個部位，我中意梅頭咧，係因為佢有少少筋啦，同埋個脂肪多少少，係啦。因為豬扒腿通常咧會有粗嘅嗰邊同埋幼嗰邊。咁如果揼豬扒咧，我哋就用粗嗰邊揼嘅目的咧，係令到佢轉頭啲調味料咧會更加容易滲透啦，係啦。咁亦都第一揼嘅時候咧，唔需要揼好大力，譬如話咁樣揼到爛晒、薄晒咧，咁樣食起嚟冇口感，同埋煮嘅時候咧都好容易過火啊。嗱，如果用刀背剁咧，慢慢每個位都要剁到，係啦，咁就唔會漏啦。咁十字咁樣剁，反翻轉一樣咧。好啦，喺度順帶一提啦，如果大家用豬柳，即係我哋所講豬扒嗰部位咧，佢側邊咪一條白色嘅筋膜嘅。咁嗰啲筋膜咧，要用刀咧或者用鉸剪剪開佢。如果唔係炸出嚟或者煎出嚟豬扒咧，佢就會攣埋一齊啦。啊，豬扒揼完啦，跟住我哋就處理啲醃嘅蔬菜材料啦。好啦，咁啊就1開3，即係拍佢1開3啫。葱都係啦。好啦，嗱，拍完啦，跟住咧我哋就準備加啲調味料落去，跟住用手揸佢，令到啲蔬菜嗰啲汁咧一掂到鹹嘅，譬如話掂到鹽咧，佢就會將嗰啲蔬菜汁滲透出嚟快啲啦。好，嗱，我呢度咧就唔夠1斤啦，咁我就落2/3嘅茶匙，1/4嘅茶匙糖，鹽咧都係2/3嘅茶匙，雞粉都係2/3茶匙啦。跟住少少黑椒碎，咁黑椒碎咧就適量咁加落去咧，即係唔係太多咧，佢未必要食到 exactly 嘅黑椒味嘅，但係咧就佢會增加香味咯。好啦，呢個沙爹醬啦，最重要沙爹醬啦。嗱，沙爹醬咧我哋落足1茶匙落去，令到豬扒咧醃出嚟香口好多。嗱，好多觀眾咧可能有個疑問，落蘇打粉會唔會醃耐咗個質地好霉好爛㗎？咁呢個問題肯定唔會。嗱，記住我呢個份量，1斤計1/600克計咧，就落4克嘅蘇打粉就 OK 啦，唔好太多，係啦，太多我就唔夠膽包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輕輕撈呢啲蔬菜先。好啦，我哋揸到呢個狀態咧，佢見到鹽咧就啲材料，譬如啲葱咧就軟熟啊嘛，咁咧就可以呢個時間可以加少少酒落去。酒咧，你會令到個豬扒煎出嚟會香啲啦。大家見到未？嗰啲蔬菜水咧開始喺個兜兜度咧滲
滲出嚟啦。咁呢啲蔬菜水好正喎，令到個豬扒咧醃出嚟咧食起嚟啊，即係冇咁寡。譬如話你淨係落鹽糖雞粉，當你落多少少沙爹醬，咁嗰個層次啊香味啊係去唔到呢個質素嘅。係啦，跟住我哋就落少少水啦，係啦，咁啊落3-4湯匙嘅水咧，咁啊令到個豬扒咧更加食起嚟 juicy 啲啊。有啲蔬菜咧我就刻意就略略拍得啦，因為煎嘅時候咧我哋要揀出嚟噶嘛。好，跟住我哋落翻2茶匙嘅生粉啦。有時我哋煎嘢炸嘢，點解落生粉會有助於肉嘅質地保持個嫩滑咧？因為我哋譬如我哋煎好炸好，佢受火咧，佢又先經過生粉再入個肉度啊嘛。咁呢個程序咧，佢生粉會幫助保護嗰個肉質啊，即係唔係第一時間就將件肉煎咗佢或者炸咗佢。咁佢出邊有一浸生粉咧，同埋會將呢個逢係生粉麵粉就好。佢一受熱咧就會糊化，糊化即係我哋食糊仔糊啊，將糊嘅糊。呢個糊化呢個作用咧，令到啲肉質咧會鎖住喺個豬扒入邊。最後我落翻2湯匙嘅油，咁啊落油嗰個動作啊，我哋有個名詞嘅叫封油啦，封埋啲油咧，咁就襟劑好多，同埋煎嘅時候咧肉質會嫩滑啲。嗱，如果趕時間咧，半粒鐘就可以煎啦。嗱，當然有時間嘅擺一晚，嗰個蔬菜嘅香味同埋嗰個肉質嘅嫩滑咧會更加正。好啦，半粒鐘嘅時間過去啦，跟住咧我哋準備要整個洋葱豬扒啦。嗱，之前咧醃嘅時候咧有啲蔬菜啊嘛，咁啊啲蔬菜咧就我哋唔要啦。嗱，醃完之後咧個豬扒會漲身咗同埋腍咗嘅。好啦，我哋煎豬扒啦，咁我哋落少少油啦。嗱，一見起白煙咧，我哋將個火咧閂細啲先。好啦，我哋將豬扒咧逐塊擺落去啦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咧就第一浸咧就煎佢半生熟就 OK 嘅啦。咁啊，大約就分零2分鐘到啦。嗱，煎到咧個底有少少焦香。咁我哋就可以煎埋另外一邊 ，OK 啦。嗱，兩邊都金黃色啦。咁而家其實咧就半生熟啫，我哋就攞出嚟先。點解煎得半成熟就攞出嚟咧？因為而家我哋煎半成熟，轉頭炒埋洋葱，加埋啲汁，一炆佢，加埋個半成，啱啱好啦。好，我哋準備炒洋葱啦。嗱，雖然話我哋洋葱豬扒。但係淨係靠洋葱咧，個味道好寡嘅。咁我哋要借助呢個乾葱頭同埋蒜頭啦，佢香味混合喺個洋葱度咧，哇！咁呢個洋葱豬扒真係方圓8000你都聞到。嗱，我哋爆香呢個乾葱蒜頭先。呢啲蒜頭咧唔需要拍得咁碎啦，跟住我哋落埋呢個洋葱落去啦。嗱，我哋炒到個洋葱咧由白色變做透明咁先可以落豬扒嘅。受熱緊嘅時間咧，我哋做埋另外一步驟先，就將個豬扒咧就切翻細塊啲。啱先介紹材料咧，就講漏咗一樣嘢，最重要一樣嘢就係呢個茄膏啦。嗱，呢個茄膏咧，我哋就落1茶匙多少少落去。咁我哋落咗去之後咧，一定要將佢炒香佢喎。茄膏咧有啲青味嘅，咁我哋就將佢咧炒翻香佢，咁咧呢個顏色啊各方面都出翻晒嚟啦。如果冇茄膏咧，用茄醬咧，個茄醬要少翻啲啦，因為太多咧會酸啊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落水啦，水咧唔好太多，啱啱掂到啲洋葱面就 OK 啦。好，我哋補翻少少糖俾佢啦，然之後俾翻1湯匙多少少嘅生抽落去。好，嗱我哋試試味先。
個鹹味咧我就鹽嘅略為唔夠，咁啊再加多少少鹽落去，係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將呢個豬扒咧回鑊啦。嗱，而家大家見到咧，我係細火燜嘅，咁啊，千祈唔好大火，大火咧有機會會老身啊。再加埋咧就唔好冚蓋，一定要打開蓋咁樣燜，因為我哋成個過程咧都係大約燜佢5分鐘 OK 噶啦。好啦，時間差唔多啦，我哋就將呢個葱段咧倒落去，咁啊輕輕撞翻少色。嗱，呢個豬扒咧想食落去滑口啲，同埋多啲汁咧。瓜汁啲咧，一定要靠呢個三分水㗎。我哋三分水，我哋落之前咧，閂細火後先，慢慢落。好，我哋再開翻大火佢。嗱，轉頭我哋開咗火之後咧，等啲三分水熟晒，我哋認為真係唔夠啦，先好再加。哇！佢話如果整個白飯啲豬扒，埋啲汁擺喺飯面，幾正。好，嗱，見到夠啦，我哋點睇咧？我哋攞匙羹潷起嚟，我哋倒落嚟咧，佢唔係滴水狀嘅，係有一條柱咁樣流落嚟嘅，咁呢度 OK 啦，夠啦。或者咧，我哋有匙羹，嗱，飲啲汁，跟住攞手刮一刮，佢唔流落嚟嘅，咁就 OK 啦。好，搞掂啦！嗱，屋企都可以做到洋葱豬扒，希望你哋都試下。